有時有啲畫之所以恐怖，可能並唔係因為佢呈現出嚟嘅畫面，而係背後到底隱藏咗啲咩嘢秘密。個衰人大佬真係使人唔使本噶喎，一放工趕去幫佢攞條鏈，仲要我飛的送去佢村屋。唔係佢話趕住救命，我都真係廢鬼事睬佢。點知一入到屋就覺得氣氛有啲唔對路。阿嫂唔知做咩，黑晒口面咁喺度煮飯。阿哥呢就粒聲唔出咁坐喺度，因為阿哥之前有叫過我唔好俾阿嫂知條鏈嘅事，咁我唯有靜靜雞行埋去，偷偷地交俾佢啦。佢收咗之後就細細聲叫我上2樓揾侄仔，話食飯會叫我哋。咁我梗係嗱臨上去啦。上到侄仔房嚇咗我一跳，佢竟然將平時最中意本畫簿入邊啲畫搣晒出嚟，仙女散花咁掉到一地都係。我好小心咁行入去，一張一張咁執翻起啲畫，問侄仔佢搞咩？佢冇答我，淨係用個好驚恐、好不安嘅神情望住嗰堆我放喺佢面前啲畫，然後佢終於開口話：姑姑，幫我掉晒啲畫。吓？全部？點解啊？咁辛苦畫完唔要？侄仔冇講嘢，淨係搖下個頭。畫得好差咩？等我睇下。我攞起啲畫，一張一張咁睇。咪同你平時畫嗰啲差唔多，只不過你之前畫風景多，今次多咗啲人物咁啫。哦，係咪因為少畫，所以嫌啲人畫得唔好啊？侄仔依然冇應我，好似好煩惱咁，用雙手揞住塊面。雖然話藝術家有藝術家脾氣啫，但係侄仔平時好少會咁噶喎。我再望多次啲畫，咦，睇真啲，咁樣好似幅畫入邊個人都好似差唔多款咁嘅，唔通係同一個人？我即刻問侄仔：你喺度畫緊呢個女仔啊？邊個嚟噶？女同學？哼，女朋友仔。本來我以為侄仔會怕俾我笑，過嚟搶翻啲畫，點知佢一聽到我講個女仔，驚到成個震晒，喊晒口咁話：我唔知啊。吓？即係你唔識佢嘅？咁你做咩畫？我冇畫。見到侄仔突然間咁大叫，我都俾佢嚇咗一嚇。啲畫唔係你畫嘅。啲畫係我畫，但我冇畫過呢個女仔。吓？咁係邊個畫噶？侄仔盡量平復自己，然後話：有一晚我畫完幅畫就咁放咗喺度，第二朝早瞓醒，竟然見到幅畫俾人加咗個人上去。吓？之後幾日都係咁，次次我畫好咗嘅畫，梗係會無啦啦俾人加呢個人上去。見到侄仔個表情，我梗係信佢唔係喺度講緊笑。問題係間屋就得佢同阿哥阿嫂住，唔通係佢兩個畫？但係印象中冇聽過阿嫂話佢中意畫畫喎。阿哥就更加唔使講啦，佢畫鬼島咁嘅畫咩？而且成10張8張畫，張張都係同一個人。我覺得呢度只係得侄仔可以做得到。你有冇夢遊噶？你以為係我自己加上去？我冇啊，我冇。得，姑姑唔係咁嘅意思。咁你有冇同爹哋媽咪講過啊？有，所以咪激到媽咪好嬲咯。原來頭先見到阿嫂黑晒口面就係因為咁。你媽咪以為你講大話，所以咁嬲。唔知啊，可能佢細膽啩，由細到大都唔俾我講埋啲神神怪怪嘢，一講就俾佢鬧噶啦。真係慘。不過唔驚，以後有咩你講俾姑姑聽，等我幫你查好冇？
嗱，既然你咁驚，我幫你攞走呢啲畫佢。係咪就得咁多？嗰邊嗰啲呢？嗰邊嗰啲之前畫嘅冇事啊。我望一望嗰批畫，再望一望手上啲畫，然後問侄仔：咁除咗新啲舊啲之外，呢兩批畫有冇咩唔同啊？例如喺邊度畫，幾點畫啊？咁侄仔諗一諗，然後話：都係夜晚喺呢度畫。不過新呢啲我用咗盒新嘅筆畫噶。新畫筆？呢盒咯。我望住侄仔攞俾我睇個盒筆，感覺有啲奇怪。佢的確係一盒開咗冇幾耐嘅筆，但係就硬係覺得有種懷舊 feel 咁。盒筆係你噶？吓，我嘅？嗰晚我要畫畫，先發覺自己盒筆好似留咗喺學校。好彩阿爸話，姑姑你以前細嗰箱雜物好似有好多文具都未用過，叫我去揾下，就俾我揾到呢盒啦。係喎，我好似真係有一大堆文具，同以前啲舊相簿同錄影帶放咗喺阿哥呢度個雜物房噶喎。唉，不過一諗翻起啲舊相同埋錄影帶，都有啲毛管動。咦，咪住先，又係有個女人不停出現，咁唔通侄仔啲畫入邊個女仔同嗰件事又有關？